你咁就咬斷咗，你咁就咬斷咗啦你。喂，你好離譜啊！你又咬斷咗，咁點玩啊？俾你咬斷晒啦，俾你咬斷咗，咁點玩啊？冇得玩咯！哇！好啦，唔玩啦，冇得玩啦，俾你咬斷咗啦，啊！俾你咬斷晒啦，本來好長嘅，你睇，咔咔聲就咬斷咗，你睇你。好啦，污糟啊，咩嚟㗎？咁污糟嘅。你真係，你真係，喂，你冇吞啊你唔得嘅，你唔可以吞㗎，紙嚟㗎，雖然係紙咋，乜你咁㗎？乜你咁㗎，小黑？哎呀，真係俾你激死啊！嚇，咬咗你嗰橛吞咗啦你，唉，你真係，可能唔好玩啦，冇得玩啦，你咁樣嘅，冇得玩啦，又到你嚟啦係咪啊？小白就唔會學你咁啦，就算佢咬斷咗，佢都唔會吞嘅，係咪咧？喂，你去邊啊？放啊放啊放啊！哎呀，你真係，你真係，哎呀，你哋啊，做咩咁中意啲繩？你啊，你曳曳啊，唔準俾你玩啊，你冇得玩啊！睇乜嘢啊？你睇乜嘢啊，傻豬？傻豬豬，小白，小白。好啦，係咪要抌啦？呢條繩冇得玩咯，俾你咬到斷晒啦，係咪啊？唔得，呢個唔得，太短啦，呢個咬咗又會吞噶啦，跟住又好似當個貓糧咁吞咗佢啊！得㗎，知唔知啊？唔可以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傻豬！哇，咁叻，你冇咬啊！你咁叻嘅，小白咁叻嘅。喂，你去邊啊？做咩隻眼仔咁污糟㗎？嗯？做咩隻眼仔
咁多眼屎㗎？睇你幾多眼屎？咁多眼屎嘅？